Hello，大家好，我係 Billy。留意開我嘅頻道 Billy C DIY 嘅朋友都知道我改裝咗部露營車啦。之後我諗下可唔可以上邊做嘢，做我嘅 DIY 設計呢？首先要解決嘅就係點樣上網啦。我哋可以喺個 iPhone 或者你個電話咧 share 你個 hotspot 啦，然後喺你個電腦嗰度咧着翻個 WiFi，揀翻你個電話嘅 hotspot。咁就可以將你個 Mac 機駁上網啦。上咗網之後，我哋就可以用嚟瀏覽網頁啦、睇 YouTube 啦、做其他嘢啦。我用緊嘅係一部13寸 M2 嘅 MacBook Air， 一般操作都 OK 嘅，但係要嚟剪片呢，有第二個畫面幫助就會比較好啲啦。嗱，如果你好似我咁有另外一部舊嘅 iPad 啦，幾大都得嘅，你就可以愛佢嚟駁上去個 MacBook 度做第二個畫面啦。你要首先準備一條 USB 嘅 cable， 一邊就係 USB-C 啦，用嚟插響個 MacBook 嗰度；另外一邊咧就係 Lightning 或者 USB 啦，視乎你個 iPad 係用咩接口。第一步咧，我哋就要喺個 iPad 度熄咗個 WiFi 啦，因為我哋唔想個 iPad 用 WiFi 嚟傳送影像，嘥咗我哋個電話嘅流量嘅。跟住我哋就要將嗰條 USB 線駁落去個 iPad 度。咁如果你係用 Lightning 就係 Lightning 線啦，另外一邊就係 USB-C 咧，插落個 Mac 嗰度。嗱，喺個 Mac 嘅右上角揾到呢一個兩條巴嘅 icon， 撳一撳佢，跟住撳 Screen Mirroring， 佢就會 detect 到你個 iPad 個名啦。然後你撳一撳佢就可以連接啦。如果連接得唔好，可能係因為條線啦，又可能你個 software 未 update 啦。跟住我哋繼續撳 Screen Mirroring， 再撳 Display Setting。跟住咧，你見到有兩個畫面啦，我哋撳 Arrange 就可以將佢擺翻啱位啦。譬如你部 iPad， 你諗住擺喺你個 MacBook 嘅邊一個位咧，你就搬佢上去啦。譬如你想擺個去上邊，個 Mac 喺下邊 ，iPad 喺上邊，咁你就咁樣 Arrange 啦。嗱，如果你部 iPad 係喺你個 Mac 嘅左邊，咁你就將個 iPad 搬去左邊咁就得噶啦。又或者你好似我咁，個 iPad 係中意擺右手邊嘅，咁你又搬翻過去。咁你整好晒一個滿意嘅 arrangement 之後咧，你就撳 Done。由你發覺咧，兩個畫面就無縫連接咗啦，啲 window 可以 drag 過隔離啦，你個 cursor 又可以喐到去隔離啦。咁啊，做嘢起上嚟咧就會方便好多啦。咁啊，其他嘅 window 好似睇緊嘅 YouTube 都可以搬過隔離嘅。如果你有 Apple Pencil，或者你喺華強筆買咗啲 compatible 嘅 Apple Pencil 都係百零蚊嘅啫，你就可以用佢嚟用支筆去控制你喺 iPad 畫面上面個 MacBook 個 screen 啦。咁咧，如果你有繪圖工具咧，你都可以愛嚟直情喺嗰度繪圖啊，或者設計你嘅 3D 打印 file 啊，甚至乎 3D 模型啊，都好方便嘅。呢條片去到呢度完啦，多謝大家收睇。如果你有興趣睇我呢一類 DIY 嘅片，或者關於露營啊、其他礦石收音機啊、電子啊、programming 啊，一切有關於 DIY 嘅嘢呢，歡迎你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留低你嘅留言、按讚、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拜拜。